事關咧，最近工作真係好忙啦，係翻到有少少混沌嘅感覺。但我就好記得咧，嗰陣時個 landlord 咧就同我講，就係話 It's not the end of the world。Hello， 大家好耐冇見，咁咧事隔咧1個幾月咧，我係完全冇剪片同埋冇拍片嘅狀態咧，我又翻嚟 YouTube 啦。事關咧最近工作真係好忙啦，係翻到有少少混沌嘅感覺咧，就諗住趁住呢個 Easter Bank Holiday 咧，就諗住同大家好 chill 咁去過一日啦，都可以拍一段類似 vlog 形式嘅片咧，就拍下咧我嚟咗英國嘅呢4年咧，究竟英國呢個地方改變咗我啲乜啦？咁我哋拍呢段片之前咧，就出去陪我買杯嘢飲，然後我哋就邊飲就邊傾。咁出去之前就拍下今日嘅 OOTD 啦，唔知見唔見到？咁上身呢件露膊同埋入邊呢件咧，都係最近 H&M 買嘅。然後下身咧就係着住一條 GU 買嘅褲，咁然後帶埋呢個環保袋，因為我都係落下街嘅啫。咁我哋出去再講啦，拜。Can I have an iced matcha latte with oat milk, please? Yeah, that's everything. Take away, please. Take away? Yeah. 我而家坐咗喺個公園度啦，咁我覺得嚟咗英國第一個轉變呢，就係世界觀廣闊咗好多啦。咁因為咧以往我其實都喺香港咧住咗20幾年啦，咁係冇去過 exchange 啦，亦都冇踏足過歐洲嘅。我識嘅人咧都係圍繞住我中學啊、大學嘅朋友啦，或者係我第一份工識嘅一啲同事。咁但係咧，直到嚟咗英國之後咧，係真係見到個世界其實係比想像中大好多啦，亦都識咗好多唔同國家嘅人啦，包括係之前有認識過北韓嘅同事啊，而家有一啲係同事係由立陶宛，咁呢啲係我以往真係冇諗過自己會接觸到嘅一啲國家嘅人啦。咁我就覺得其實以往咧，我喺香港睇嘅世界就真係可能係世界上面嘅0.5%啦，去到而家嚟咗英國之後咧，就變咗可能係睇到2%咯。咁個眼界啊，同埋個視野係真係廣闊咗嘅。咁呢個就係我諗到嘅第一個轉變啦。好啦，我決定咧都係翻嚟繼續講其他啦，咁就飲住杯嘢咧，就同大家講下其他轉變啦。因為頭先公園嗰度咧係有少少熱啦，同埋都好多小昆蟲飛嚟飛去嘅。頭先講到啦，就係喺英國啦，我就覺得自己嘅世界觀係廣闊咗嘅。咁我就覺得因為我認識嘅人啊，同埋睇到嘅世界大咗咧，都有想法上面嘅一啲轉變咧，就係我就會覺得人生唔係得一個答案咯。咁以前喺香港啦，我就覺得好似學校啊，或者係社會咧，都會同你講就係人生就係得一種標準答案嘅啫。咁所以喺中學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嘅標準答案就係考到一間好嘅大學啦。然後入到大學之後咧，我嘅標準答案就係要出到社會咧，揾一份穩定嘅工作啦。但係喺英國呢邊咧，其實我身邊好多同事啊，或者識到嘅朋友咧，佢哋都係真係好有自信啊，或者好勇敢咁去活出屬於自己嘅人生啊。我知呢樣嘢聽落好老土啦，但我身邊好多同事咧，其實佢份副業係自己做緊嘅。有啲人就可能係佢自己都揾緊一個答案咯。咁有啲英國人佢哋就會想去歐洲住幾個月啊。咁有啲人咧都可能會係翻下工咧，無啦啦就會請一個 sabbatical leave 啦。Hey, I am not unemployed. I'm on sabbatical. 咁就係停職留薪咁去過一啲自己憧憬嘅生活咯。咁所以就係由呢啲唔同人身上咧，我係學到其實人生係真係充滿各種嘅可能性啦。
嚟到第三樣呢，就係我嚟到英國之後嘅轉變呢，就係我就覺得自己係更加重視 work-life balance 呢樣嘢啦。咁因為咧我自己喺大學啦或者大學畢業之後咧都有試過喺中環度返 full-time 嘅工作啦。咁嗰陣時嘅工作嘅 pattern 咧就係夜晚8、9點放工咧，其實係一個常態啦。即係我都唔會覺得 OT 係啲乜嘢嚟嘅，因為有時開會真係開夜咗放工咧，咁返到屋企都係9點幾咧先食晚餐。但係嚟到英國之後咧，我就真係先至學識咧，放咗工就真係放咗工啦。我覺得英國同事之間咧比較會尊重大家放咗工之後嘅 boundaries 啦，係啦，佢哋就真係唔會喺你放假或者收咗工之後都不斷打俾你或者不斷 message 你嘅，而係真係放咗工咧就熄機同埋唔覆 email， 除非係好緊急嘅嘢啦。咁所以呢樣嘢咧，我都係嚟到之後我先學識啦，同埋就係會同自己講咧，人哋 respect 你嘅 boundary 啦，你都要 respect 翻人哋嘅 boundary。咁所以就喺同事放假或者休息嘅時候咧，都盡量唔好去騷擾佢哋啦。我都慢慢學識就係工作上面咧，都盡量可能要放低翻一啲香港人本身有嘅本性咧，就係會好脆啦。咁就要真係自己去掌控翻嗰個work-life balance。咁正係因為自己有呢啲想法上面嘅轉變啦，我覺得第4樣嘅改變咧，就係我會變得冇以前喺香港生活咁焦慮嘅。咁因為咧，我記得我當初嚟到英國嘅第1個月啦，咁嗰陣時租緊嘅屋咧係有一啲工程上面嘅嘢咧係未完成啦，咁就需要我去打去俾個 landlord 啦度咧，就叫佢哋快啲 send 一啲裝修師傅嚟咧去執翻靚間屋啦。但係我就好記得咧，嗰陣時個 landlord 咧就同我講就係話 It's not the end of the world 啦。嗰陣時就顯得咧，即係成件事咧就係得我自己一個人好焦急啦、好急躁啦，同埋好焦慮嘅。而人哋咧根本就唔當成係一件事啦，因為對英國人嚟講咧，只要個天一日咧未跌落嚟咧，佢哋都係照常生活啦。佢哋係唔會過分焦慮，亦都唔會過分自取去一日做好多件事。即係我喺佢哋身上學到嘅嘢咧，就係佢哋唔會因為一啲好少嘅事，或者因為一啲自己都改變唔到嘅事而焦慮啊，或者崩潰嘅。呢樣嘢咧，我覺得英國改變我最大嘅咧，就係我學識到咧，有啲嘢如果你控制唔到咧，咁就放手啦，咁就放手，放開所有，chill啲啦，因為生活其實都有時唔需要咁趕頭趕命嘅。咁以往嘅我咧，我覺得我嘅人性格上係比較焦慮，但係而家咧，我覺得我真係比較 chill 咗好多。咁而第5樣咧，我覺得自己係嚟咗英國之後先有嘅轉變咧，就係我會變得冇咁介意人哋點睇自己啦，而係多啲着重自己點睇自己嘅。因為咧，我覺得喺香港以前咧，其實嗰個生活就係咧，你着衫啊，只要可能着得清涼少少啦，即係夏天咧，咁你出街都一定係會俾人望。咁而喺英國咧，我好中意一樣嘢就係無論你着成點都好啦，你點標奇立異都好啦，喺條街其實係冇乜人去留意你嘅，即係佢哋係大家都係好專注喺自己身上，然後係唔會太過將自己嘅精神啊或者注意力係投放喺你身上啦。咁所以嚟到英國之後咧，我更加發現一樣嘢咧，就係其實每個人咧其實都係好忙咁去過緊自己嘅生活啦，即係佢哋可能90% 嘅重心咧都係着重自己多過着重你嘅。我憑住呢個諗法之後咧，其實我係改變咗自己好多，包括係有勇氣拍 YouTube 呢樣嘢咯。我覺得以前嘅自己可能喺香港咧都唔會有夠膽咁做啦。咁同埋之前咧就有經過一間 coffee shop 啦，咁就見到佢有句 quote 咧，我係覺得係講中晒我嘅心聲嘅。咁嗰句 quote 咧，佢就係話 Most people barely even know themselves, so what does it matter what they think of you？ 咁所以咧就因為呢句嘢，你更加可以體現到其實英國人嗰種 Don't give a shit about you。我覺得英國人呢個態度咧，都令到我喺英國咧係可以更加放心咁去做自己咯。嘅轉變咧，就係真係多咗好多一啲意想不到嘅技能啦。呢個新技能咧，都係喺英國之後先 get 咗嘅。其實我大學時候都係住 hall 嘅，咁但係因為住 hall 啦，同埋香港咧真係好方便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廚藝咧都係超級渣嘅嗰陣時。咁但係嚟到英國之後咧，因為就冇得成日出去叫外賣啊，或者出去食飯啦，因為呢邊真係貴好多，同埋你住嘅附近未必可能有一啲好好食嘅外賣啦。咁所以就變咗就真係要靠自己去鑽研下廚藝啊，學下煮
煮飯嘅。咁而第二樣嘅技能咧就係砌家私嘅技能啦。咁因為喺英國呢邊咧買嘅家私啊，或者你要搬屋咧，都好少有人會約到裝修師傅上嚟裝嘅，因為價錢上面貴好多啦。同埋英國呢邊嘅人多數咧都係會自己去睇說明書，自己就咁去砌嘅。咁呢樣嘢都係我嚟咗英國之後咧獲得嘅一啲技能咯。咁同埋仲有揸車啦，同埋行路咧，呢啲都係嚟咗英國咧先有嘅技能啦。咁揸車就因為我嘅車牌都喺呢邊先考嘅，咁我就係覺得嚟到英國咧就真係要學識揸車啦，因為好多地方咧你都要揸車先去到嘅。同埋行路點解我都覺得係一個技能呢？因為而家咧嚟咗英國之後咧，真係覺得行30分鐘、45分鐘嘅路程係非常之輕而易舉，因為有時咧你搭車去一個地點啦，或者你行路去一個地點咧，其實都係差唔多。我試過最誇張咧，就係我自己喺 Facebook Marketplace 咧見到一張電腦凳啦，我就好想買，係咧嗰個路程就係要行45分鐘嘅。咁但係最尾咧，我真係自己推住張電腦凳咧，就行咗45分鐘，就自己送咗張電腦凳翻去我屋企。咁我呢件事咧，其實諗翻都覺得自己少少癲嘅。而最後一個啦，我覺得係嚟咗英國呢邊咧，自有嘅一個轉變咧，就係我嘅物慾咧係真係低咗好多啦。咁因為可能喺香港咧，就係好多唔同嘅大型商場啦，咁所以變咗消費咧係一件非常容易嘅事，咁就成日會買埋一啲唔等使嘅。咁但係嚟到英國呢邊咧，因為大型商場咧就相對係比較少啲嘅。咁如果我要去行街買衫咧，一係就係出倫敦啦，一係就係網購啦。咁所以就變相咧，其實我而家出街去買衫嘅次數可以話係可能2-3個月先一次。咁同埋買翻嚟嘅衫啊，都係大多數都係比較實用性多少少，即係好似羽絨啦，係一件可以着到好多年嘅，或者係一啲防風嘅外套啦。咁而家多數咧，我都係會去旅行啦，我先會買好多嘢啦，例如去日本啦、去韓國、去香港，咁我就會一次過買晒我需要嘅量去翻嚟啦。咁總結翻啦，其實我覺得咧搬咗嚟英國之後咧，改變我嘅地方就絕對唔係淨係得生活方式啦，甚至係我去點去睇我嘅人生啦，點同自己相處啦。咁我自己都真係其實幾同意咧，你去海外生活一段時間咧，係真係會見到一個唔同版本嘅自己咯。咁如果你而家咧都喺海外住咗一排啦，然後都有發覺自己有一啲想法上面或者生活上面嘅轉變咧，都不妨喺樓下留言同我講啦。今日就同大家過咗一個比較 chill 嘅假日啦。咁我嚟緊咧就會拍多啲片噶啦，但係大家都可以 follow 埋我 Instagram 啦，因為我 Instagram 就多啲會更新自己生活上面嘅一啲 update 嘅。我哋好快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